好啦，繼續第三節啦 ，Ben。嗱，咁我喺呢度咧，不如我補充少少嘢先。嗱，咁咧嗱，頭先我哋都有成個過程，我哋都知道啦。咁，因為點解當咁多嘅小朋友佢見到即係有兩個人形嘅生物啦喺個飛碟嗰度行出嚟嘅時候咧，點解佢會驚咧？嗱，首先我諗咧。就算我同你兩個咧見到有隻飛碟，有隻嘢行落嚟咧，大家都腳軟，咁何況係小朋友？咁，但係咧，原來咧佢哋眼前佢見到呢兩隻外星生物咧，即其實咧佢哋咧就，尤其是特別係一啲黑人嘅小朋友咧，原來咧佢哋咧就喺辛巴威咧呢一個地方咧，就其實佢咧就係有一個嘅古老嘅傳說嘅。咁咧，原來咧，佢就話咧喺呢度嘅裏邊咧，就有一隻惡魔。咁啊，呢隻惡魔咧叫做 Tukulus， 咁啊，中文嘅譯名咧就係叫做托阿洛西。嗱，呢一個嘅咧，其實咧就主要咧就喺非洲南部嘅民間傳說嚟嘅。咁咧佢咧就類似一啲我哋稱之為水怪啦，或者水妖咁嘅物體嚟嘅。咁咧佢嗰個我喺維基嗰度咧，我就揾到啲圖咧，其實佢哋大概上嘅形容咧，其實佢真係好似小灰人嘅。咁啊矮啦，咁啊4尺零啦，咁啊有啲嘅畫咧就形容佢嘅咧。就係似好似邊個咧？好似星球大戰啊，尤達大師後生嗰啲樣咁樣㗎。有冇頭髮嘅咧？有少少咯。因為點解？因為班小朋友有啲見到個光頭嘅，有啲見到佢有頭髮。係啦。咁但係咧，佢哋呢一隻傳說嘅生物咧，就我睇過啦，因為佢有啲有唔同嘅。咁咧，佢就即係耳仔就比較大隻一啲，而且係突出嚟嘅。咁但係咧，一般佢哋所形容咧，都係屬於一啲矮細隻嘅生物嚟嘅。但係咧，佢亦都有講到咧，呢一隻生物咧係非常之有對人類係有惡意嘅，係會有襲擊人呢一種咁嘅情況。所以咧，就呢一班嘅小朋友咧，因為佢一見到呢一個嘅物種嘅時候咧，其實佢就當咗呢個外星人或者呢班小灰人咧，就係呢一隻嘅水怪或者呢隻惡魔。咁而且咧就佢等於咧就好似我哋細路仔咁樣咧，啲阿媽咪嚇我哋嘅就嗱，如果唔聽話咧就烏嚟捉你噶啦咁樣咁啊，所以咧就一見到呢啲咁嘅外星人出現嘅時候咧，啲細路仔一見到咧就諗到係呢隻嘢，所以咧就啲細路仔咧就一窩蜂咧就好似我哋睇電影嗰啲笑片咁樣咧，一窩蜂咧就喺全部360度唔同嘅方向咧就走晒。咁所以咧就變咗咧個情況咧就有而家我哋所睇到嘅情況啦。咁啊細路仔啊亂走啊，有啲人嗌救命啊，有啲咧就走翻去學校嘅嗰間屋嗰度個方向又有走啊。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而家我哋所睇到咧，白人嘅小朋友咧個反應咧就比較同黑人嘅小朋友咧就淡定好多。咁而且咧。就係見黑頭髮嗰個白種嘅小朋友咧，其實佢能夠成件事情描述緊嘅個原因就係咁解。咁而且咧，佢就話到呢一個目擊嘅呢個現場咧，其實係總共要走咗個小朋友咧，其實基本上係走咗大半。咁其實咧只係得。約莫咧只係得幾十個咧，嗱有啲說法就有唔同啦，就話咧係仍然就留喺原處咧，就係同呢一個嘅外星人咧就面對面咁樣就接觸啦，即係咁嘅情況嘅裏邊啦。咁有好多呢啲咁嘅嘢嗱，我好似例如我其中有一個小朋友啦，嗰個非洲仔講啦，就話咧佢好似覺得嗰個時間咧就越嚟越慢，越嚟越快。總言之咧，嗰個時間嗰種感覺嗰種速度咧就有快有慢，就同我哋正常嘅感覺係有唔同嘅。而且咧，佢就話咧一瞬間咧，佢就話有好多嘢咧就好似湧咗入去個腦嗰度，但係佢係完全係唔知係啲乜嘢嚟嘅。嗱，就係咁樣啦。咁即係話其實當時咧呢兩個小灰人咧，可能佢哋嘅信息咧係好似
可能佢哋嘅信息係散播出去，只不過咧係有少數嘅小朋友咧係收聽得到。應該其他嘅咧係啦，好混亂。應該好似阿 Ben 你所形容嘅就話，其實佢哋散播呢個即係心靈感應嘅信息咧，其實就應該唔係獨立對一個小朋友或者對兩個小朋友，其實佢應該咧就好似一個收音機一個電波發射器咁樣咧，就將佢呢個信息咧係全部都爆晒出去。咁只不過其中有幾個人係清念，收得清。係啦，就係咁嘅情況咯。咁但係其實整件事情，就算阿 John Mack 佢未到之前咧，其實呢間學校嘅老師咧，其實仍然咧都係唔信班小朋友嘅，而且咧，因為呢班小朋友咧，其實佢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因為佢同咗佢父母有講過呢件事情嘅，所以咧有好多嘅小朋友咧，其實係受到好大嘅驚嚇，乜嘢都講唔到，而且佢講完俾父母聽呢個故事咧，其實有啲咧就一嚿一嚿。咁當然啦，大部分嘅父母同埋老師係唔信嘅，但係咧係有好多父母係不停打電話去學校問學校究竟佢哋見到嗰隻嘢係乜嘢嚟嘅，咁所以就越搞越大鑊啦。咁其實就結果咧就搞到咧就當時嘅校長咧係搞到好 Q 大鑊，就係咁樣咯。其實唔係淨係我面對住呢啲叫做超自然事件咧，不論你喺香港又好，香港以外嘅地方又好咧，學校嘅反應都一般就係叫做係，其實個個都係關閉。首先就係消息封鎖，然後否認。即係我自己中學嘅時候咧，我中學都發生到啲咁嘅事咧，都係咁樣嘅。一陣間有時間嘅時候，我哋再講啦咁樣。喺呢度咧，再講翻就係話 John Mack 咁佢喺津巴布韋咧，就津巴布韋咧就逗留咗大概2個禮拜10幾日咧。咁咧佢就採訪完晒所有嘅嘢之後咧，咁佢亦都做咗啲嘅訪問之後咧，咁佢就翻美國啦。咁佢將呢件事咧就寫報告寫書咁樣啦。佢將哈佛對佢嗰個叫做內部聆訊嗰件事就交咗俾個律師啦。咁後來咧就律師咧就幫佢咧就成功咧就打甩咗，因為個律師好嘢，個律師咧就揾到 John Mack 好多嘅病人，咁呢啲病人咧就寫咗一啲嘅求情信咧，就俾哈佛大學，就話咧有好多就話之前係一個有抑鬱症，即係我之前係抑鬱症，但係因為 John Mack 即係睇咗 John Mack 嘅醫生之後咧，跟住咧就先至冇事。如果唔係 John Mack 醫生嘅話咧，咁我可能已經係抑鬱症自殺死咗啦咁樣。於是個律師就話：你睇下呢個醫生救翻咁多人命，啲人同佢傾完之後，都係感覺係好過以前嘅，而且又幫你學校教咁多學生，又寫咗成100幾篇論文。請問聲你用咩理由嚟炒佢咧？咁結果哈佛都係冇事嘅，都係咁即係咁就話解散呢個內部聆訊啦，冇嘢，咁繼續咁John Mack 咧就繼續做翻佢嘅教授啦。至於就一路咧就去到1994 10年之後咧，就2004年嘅時候咧，咁之前你都講過咧，就係 John Mack 咧2004年嘅時候咧去英國嘅時候咧，出席一個學術會議嘅時候咧，係喺夜晚食完飯之後佢行出街嘅時候咧，就俾車就成日撞正啊，當場身亡，正啊，身亡即死啊！咁咧就嗰個係啦，咁咧個司機咧就出嚟咧就話：你唔使拉我鎖我，對唔住，我飲醉酒，我睇唔到佢，即係我飲醉酒，我車一人咁樣。後來就拉咗呢個醉酒駕駛啦咁樣。但係好奇怪就係John Mack 嘅屋企人咧，就反而係向法官求情，就係話咧人死不能復生，即係我哋屋企嘅親人已經逝去啦，咁我哋都好傷心。咁然後呢個人係飲醉酒駕車，咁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場意外，罪不至死。一場意外，你就即係希望法官就係話你就係睇呢件事就睇作為一場意外嘅話咧，就唔好咁重罰佢咁樣。於是呢個醉酒駕駛嘅人咧就唔知係呢啲叫做入獄唔知個零年咁釘咗個牌咁出翻嚟啦，冇事咁樣。其實都叫做奇怪嘅咁樣。事隔咗咁多年啦。因為去到2013年啦，咁去到2013年啦，咁正如頭先所講咧，另外一部電影就叫做 The Phenomenon 啦，咁咧就再去翻再去翻呢一間學校咧，就去翻啲 Ariel School，就再去翻呢個學校裏邊，咁咧就揾到嗰個校長。其實咧嗰個校長咧，
其實係一個女人，個女人咧就係喺1994年嘅時候咧，嗰陣時候咧佢係呢一間小學嘅班主任。咁咧佢叫做Judy Bates，佢係個班主任。佢喺呢一間小學裏邊咧就已經服務咗咧40幾年噶啦，30幾40幾年噶啦，好耐。嗰啲叫做老姑婆咧，係啲鬼婆咧，戴下眼鏡，肥肥地嘅咧，佢個樣大概就係好似我哋中學見到嗰啲訓導主任嗰啲嘅樣咧，好傳統嗰啲樣。嗰種叫做係，所以佢自己接受訪問嘅時候咧，呢個 Judy Page 都話啦，我知道我唔係學生嘅，我知道我唔係最受歡迎嘅老師之一，但係冇所謂。我係為咗呢間學校嘅聲譽嘅，咁咧我係為咗喺呢間學校裏面做事啫。咁所以我係為咗教書嘅啫，其他嘢咧我就唔理噶啦。你哋啲學生中唔中意我啊，或者你哋背後點樣講我啊，或者我唔受歡迎啊，呢個唔關事，我唔理啊。即係所有啲訓導主任都係咁嘅樣噶啦，咁樣。點解要講呢個叫做 Judy？ 點解要講呢個叫做阿 Judy Bates 咧？就係話咧，佢喺1994年嘅時候咧，咁佢嗰陣時候咧就係班主任。咁嗰陣時候咧，佢喺個鏡頭上，咁嗰陣時候咧，佢同阿 John Mack 嗰個對話裏邊咧，佢都係同 John Mack 講就話，班細路仔喺度吹水嘅啫，即係喺度小朋友有好多想像力啊，咁樣嘅嘢。咁佢喺鏡頭面前佢表現得咧就係話佢都唔信嗰班小朋友。咁但係喺2013年咧，呢個 Phenomena 呢個電影出嚟嘅時候咧，咁又再訪問佢，就訪問呢個 Judy 啦。Judy 喺94年嘅時候，佢係一個校務主任，而家佢變咗係校長啦。咁個 Judy 咧就係話咧，我想藉住呢個紀錄片咧，我想同當時個學生講，其實咧對唔住，其實我應該相信你哋，因為我自己都被飛碟老拐過。但係對唔住，因為我唔能夠當時係將自己嗰個經歷講出嚟，所以我冇企喺你哋嗰邊，對唔住咁樣。咁喺鏡頭面前咁樣講，於是啲人就問佢就話：你頭先講話你自己都俾飛碟路拐過，究竟咩事啊？咁樣。咁原來咧就係喺發生咗呢班叫做津巴布韋小學嘅 UFO 事件之後，同埋咧係喺阿 John Mack 嚟到呢間小學之前，即係中間嗰2個月裏邊咧，其實阿 Judy 咧係曾經咧係俾飛碟老拐過。Judy 係一個叫老姑婆啦，咁啊佢嘅畢生就係奉獻咗俾呢間學校啦，即係佢一個人住嘅，冇家室冇家庭。咁然後咧喺當時咧佢喺學校裏邊咧就學校裏邊嗰個發展咧又唔係咁順，工作又唔係咁順，即係個人又開始變得好抑鬱。咁其實咧咁佢當時咧係有少少，佢當時佢形容佢自己係一種叫做係抑鬱到近乎抑鬱症，係佢已經有諗過係自殺咁嘅念頭噶啦。喺嗰陣時候咧。咁喺嗰陣時候咧，佢就話佢夜晚嘅時候咧，其實好典型噶啦，就係夜晚見到閃光，跟住成個身升起，跟住咧就穿過自己嘅門啊牆啊，咁啊就去咗另外一個地方，去咗另外一個空間，咁應該係個飛碟嘅裏邊啦。佢記得嘅就係佢自己擺咗一個鐵床，即係好似嗰啲手術床上面，但係嗰張手術床咧就好窄。當時嘅 Judy。佢自己甚至佢自己心裏面開玩笑就係諗就係話，我咁肥，張床咁窄，差唔多我一側身我就會跌咗落去，我就會死啊！係。咁啊，佢就見到周圍咧就有啲小婦人咧就圍住佢啦，即係都係例牌菜噶啦，即係大眼光頭咁樣嘅嘢啦。咁然後咧阿 Judy 咧就見到其中有一個小婦人咧就攞支針咧就拮佢個肚，就唔知擺咗啲咩入去。咁於是咧就擺咗入去之後咧，咁跟住咧就一個閃光之後咧，咁跟住佢又翻去自己嘅睡房嗰度瞓咗覺啦。咁然後如是者咧，其實咧係發生咗同樣嘅老拐，其實發生咗第2次同埋第3次。到第2次嘅時候咧，咁其中一個少夫人其實係心靈感應同佢講嘅就係話：我知道你好抑鬱，我知道你嘅生活得唔開心，想唔想跟我哋一齊咧？我哋可以帶你走嘅，我哋可以帶你走㗎咁樣。即係 Judy 就係即係俾個老拐嘅時候，咁啊 Judy 喺心裏面諗。即係大概諗咗一陣，跟住就話，即係都係唔好啦。我係一個教師班，如果即係我一個教師班小朋友需要我。即係跟住到第3次嘅老拐，跟住就，於是個小婦人就話：嗱，最後一次問你，我問完你之後咧，我哋就走噶啦。呢個係你最後機會，想唔想離開呢度啊？我哋可以帶你走噶咁樣。係。跟住都話都係唔好啦，都係唔好啦。我即係都係唔好啦。我嘅工作就係呢間學校咁。其實呢啲係抑鬱嘅嘢一時嘅啫，我唔想走嘅咁樣。咁於是咧就留低咗佢咧。於是咧就係咁就永遠咧就冇再第4次啦。OK。咁其實咧，即係總共得3次啫。
係啦，咁其實 Judy 咧係有3次嘅被老拐嘅經歷。咁但係到阿 John Mac 嚟嘅時候咧，佢冇講過任何嘢，佢冇將自己嘅經歷講出嚟，佢擺咗個心度啦。佢亦都話嗰班小朋友其實係可能係想像，即係講大話嘅啫。因為 Judy 佢唔想將呢件事講出嚟，因為如果將呢件事講出嚟嘅話咧，亦都係附帶就會提出就係話，其實點解呢班外星人會揾我咧？就係因為我當時係已經係抑鬱到想自殺嘅邊緣，已經係有考慮到自殺嘅。係。所以我懷疑就係因為我考慮到自殺嘅時候，所以佢哋先要揾我咁樣。所以佢就話：我唔想向即係 John Mac， 我知道你心理學家，我又唔中意向一個心理學家講太多我自己嘅私人嘅嘢，點解我抑鬱啊之類啲嘢，我唔想講嗰啲嘢。咁所以我就咩都唔提。但係其實班小朋友所見到嘅嘢可能係真嘅。咁即係佢2013年嘅時候，佢哋咁樣講咗出嚟，即係算係懺悔咗咯。算唔算係咧？其實係咯，係。不過我諗呢一件事情啦，其實令到咧有好多尤其是2013年嗰個紀錄片又有講啦。就算有好多都好咧，睇翻呢啲小朋友佢，因為我睇咗咧，佢哋 show 咗啲畫咧，其實我覺得佢哋真係唔會係人咯。其實即係呢一樣嘢。最可惜嘅就係呢件事唔係發生喺2024年。冇錯，因為依家嘅小朋友有手機，即刻會拍低。因為我睇到嗰條片咧，有個訪問翻有個白人細路女啊，其實咧佢反而佢唔係話真係太驚咯，而係反而咧佢畫緊呢隻嘢嘅時候咧，佢講咧佢話佢對呢隻飛碟咧佢好好奇啊，佢其實佢係真係有種感覺咧，係想睇清楚或者想了解知道究竟呢一隻嘢咧，其實究竟係啲咩嘢嚟㗎？就係咁啊！但係咧喺同一時間嘅裏邊咧，另一個小朋友嗱，嗰個小黑咧係應該係6-7歲左右啦。咁佢就話咧，當時佢第一眼見到呢隻嘢行出嚟嘅時候咧，佢就已經驚到彈起，而係佢有種感覺就話佢要嚟食我。呢個真係唔同唔同嘅文化咧，會令到你有唔同嘅反應。咁但係咧，到呢件事情咧，其實喺 John Mac 嚟之前嘅同埋後咧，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咧，係攞咗唔同嘅測量嘅儀器咧，喺事發嘅地點咧，其實係 check 過所有嘅嘢嘅，包括金屬輻射啊，所有嘅嘢，發現到有一樣嘢，甚至係喺佢見到目擊呢個現象呢個地方沿途附近，包括公路，包括叢林，所有嘅嘢係冇任何一啲唔尋常嘅跡象出現，就係咁樣啦。因為點解咧？因為頭先阿 Ben 你所講啦，津巴布韋即係去津巴布韋 John Mac 去呢個地方之前咧，其實 BBC 咧就已經大量咁樣係報呢單新聞㗎啦，咁所以你話你可想而知呢壇嘢喺嗰陣時你話搞到幾爆咧？嗰個原因就係咁解咯。其實直到而家咧都係叫做津巴布韋嘅接觸個案咧，依然都有人提嘅，依然有人提，會係即係呢件事咧就係John Mac 佢自己就係話呢一個事件咧可能會係即係佢話。我當時採訪嘅啫，我唔知嘅，就係話津巴布韋呢件事咧，有可能咧係會成為後世嘅一個叫做一個係 UFO 裏邊嘅一個好典型嘅目擊個案咁樣。不過好特別㗎，嗱，其實雖然係一個好經典嘅目擊個案，但係冇留低任何所有嘅實質嘅證據㗎。即係首先呢一樣嘢係有唔同，即係唔會話發現到有啲飛碟嘅着陸嘅痕跡啊，又或者有啲燒焦嘅嘢。呢一次呢件案件係冇嘅。就係咁咯，咁其實就有因為如果你有個燒焦或者有啲嘅，就或者有啲叫做磁力，即係有啲叫地磁方面有啲嘅地方係轉輻射啊，有啲唔同嘅話咧，如果有啲記錄嘅話咧，就或者係對於小朋友所講嘅說話咧，就有啲佐證咁樣。但係呢件事係冇嘅，係變咗就口同鼻拗咁樣。但係咧就正如所講就係話咧，你即係如果你要做一個大話嘅話咧，你要做一個想像嘅故事嘅話咧。你叫幾個小朋友做一個想像嘅故事出嚟都可以。你要62個小朋友去想像一個故事出嚟，然後又有差唔多嘅一致性。嗱，一啲細緻嘅地方可能畫錯咗，因為佢哋
企嘅距離同埋佢哋企嘅角度唔同啊嘛。嗯，佢哋所見到嘅景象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咁但係所畫出嚟嘅嘢其實係大同小異嘅。咁咧，其實即係正如 Encounter 嗰個紀錄片裏邊都講，就係話咧喺法庭上邊，即係目擊證據啊，都即係一個人嘅目擊咧，都可以作為係證據。可以定罪，可以推翻指控。而家有62個人嘅目擊，點解你哋會質疑咧？咁樣，因為呢啲係細路仔，因為佢哋未成年，因為佢哋未成年，細路仔講嘅嘢就唔信佢嘅證，所以你質疑佢嘅目擊咁樣。如果你要係因為佢哋未成年嘅，咁冇得好講啦，差唔多。係，不過即係呢單個案其實係好個案嘅，即係就算依家都好啦，咁仍然都仲有唔同嘅研究嘅人咧，其實佢哋都係將咗呢個個案都成為咗個經典嘅，呢個係。係啊，當然啦就有一啲人係絕對係信啦，咁但係就有啲係唔信嘅。咁其實咧，除咗阿 Ben 你所講之外咧，喺2008年咧有一個美國嘅製片人，咁啊呢個人咧叫做 Wendell Nicholson 啊。咁呢個人咧其實佢之後咧其實佢都走咗去呢個地方咧，有訪問翻成件事情嘅。咁佢咧就除咗係訪問翻學校、訪問翻啲學生之外咧，佢反而咧佢留意翻咧，其實同等於頭先我所講一樣咧。佢話喺當日見到飛碟嘅個案嘅時候咧，其實喺附近嘅地方咧係有唔同嘅人係見到有 UFO， 就唔係淨係呢個好重要啦。咁樣係啊。如果除咗呢班小朋友之外，另外有人喺另外一個方向見到嘅話咧，咁呢個好重要啊。係有嘅，咁佢亦都有即係做咗呢樣嘢咯。咁啊，不過我自己覺得其實有一個幾有趣嘅嘢咧，就係話首先外星人係借住一班小朋友嘅口，要講保護地球環境咧。其實呢一樣嘢咧係真係超前咗不得了，係好多好多好多。咁啊，即係我自己都會睇翻呢個個案嘅時候，尤其是我睇 Netflix 嘅時候，我都會諗有一樣嘢嘅，就係點解如果你真係呢件事情係虛構出嚟嘅話，點解你唔講得其他嘅嘢誇張啲咧？94年冇垃圾分類㗎吓，冇嗱，而且有一樣嘢嘅，我哋未有垃圾分類嘅，咁啊即係94年嘅時候，我哋都冇乜。94年嘅時候，其實我哋嗰陣時候係其實社會上面最大嘅議題，譬如話係譬如話南非嘅曼德拉啦，譬如話係譬如當時嘅荷里活係歌壇特別係講 AIDS 啦，即係大家集中資源去打擊呢個艾滋病啦咁樣。其實呢啲叫做社會最，同埋嗰陣時候蘇聯啱啱冧檔啦。冇人提環保㗎，當時94年嘅時候未有人提環保㗎，咁樣㗎。咁因為咧呢一個人咧，佢訪問嘅時候嗱，除咗係呢啲咁樣之外咧，咁啊另外仲有喎。咁佢咧就揾佢唔係淨係呢個小學㗎，佢咧喺附近嗰個地區嗰度咧，其實佢都有問其他嘅學校，不論學生、教師、職員，所有嘅嘢，佢係見到啲乜嘢嘢，或者有啲乜嘢奇怪嘅個案。咁佢就話咧，其實係有一間喺佢哋附近嘅小學咧，喺9月14號嘅早上咧，佢哋所有嘅電子嘅設備，包括佢哋自己嘅發電機，所有嘅嘢係全部失靈，而且呢一個現象係維持咗2個鐘頭，原因不明。咁咧，另外仲有一間學校，咁呢間學校咧叫做 Peace House， 係咪即係碼頭之家咁上下個名啦？咁咧就會有大約咧就有100個小朋友咧，又係聲稱佢哋見到一個球體就喺空中嗰度盤旋，佢哋個感覺咧就係似想搵地方降落，咁但係咧就呢件事情咧係當時咧係俾嗰個校長咧，因為嗰個校長係黑人嚟嘅，咁係一個比較偏向迷信嘅黑人，咁佢咧就禁止啲小朋友咧就討論呢件事情，而且到9月16號咧喺呢一個地方津巴布韋嘅魯雅呢個地方咧，其實大部分嘅校車咧係出現咗有收音機故障。架收音機係完全係收唔到任何嘅聲音，咁樣
學校成日都係咁樣做，面對住一啲叫做超自然嘅事件嘅時候咧，佢哋學校咧成日都係第一件事封鎖，第二件事否認，當然係第三件事唔准提。咁啊，我哋可以趁住呢個節目咧，我哋可以問下咁多位嘅網友，就係話咧，各位網友，你哋嘅我唔知道你哋讀中學讀小學嘅時候咧，你哋嘅中學小學有冇發生嗰啲嘅超自然嘅事件？見飛碟啊，見鬼啊，咩日軍操過啊，咩都好啦。發生咗呢啲事之後咧，你哋嘅學校係點樣處理嘅咧？其實我都好好奇，想知道啊。呢啲嘢算啦，以前都好奇。不過做教師都係保守嘅。吓咩話？做教師都係保守嘅。係啊，同埋我諗學校嘅個立場就係咧，即係學校立場就係咧，我哋嚟係教書，教書以外嘅事咧，我就唔想理噶啦。咁啊，尤其是咧有啲嘢咧，如果有最好啦吓，任何情況之下咧，學校咧就千祈唔好上報紙。如果上報紙咧，係最好有啲好嘢，最好有啲好嘢，好冇先？即係咩十優狀元，我哋學校嘅就得。即係你話，如果你咩學校見到啲乜鬼嘢咧，就呢啲新聞最好就唔好報。好合理啊。其實咧，所有學校咧都係咁樣嘅，大同小異嘅。咁我都好快咁講啦，就係話咧，咁其實我嘅高中咧，其實咧係喺薄扶林一間中學度讀嘅。咁嗰陣時候咧，就其實嗰間中學咧就好高下嘅，就係6層樓高嘅。咁其實就每一年級咧就一層樓咁樣啦。咁我哋係中六嘅，咁我哋就喺6樓啦咁樣。咁啊，於是咧就係有一日咧，零零舍舍有一日咧，原本係應該放晏晝嘅時候咧，突然間個喇叭度講就係話咧，6樓至4樓嘅人咧就全部咧就喺課室裏邊食晏。就冇得放飯，即係唔俾出去。係冇得放飯。咁咧就全部喺課室裏邊。而家教緊書嘅教師咧就唔該睇住你哋班學生，就唔好出去。6樓至4樓全部唔准出去，全部人起翻自己原地課室嗰度。係3樓以下嘅人咧就可以出去放飯，出去食晏晝。即係中一至中三。中一至中三。OK。咁我哋就即係黐埋個玻璃窗嗰度望啦。咁我望咧就只係咧就。其實都唔使我哋望啦 ，B 部咁啊有救傷車嚟，咁啊有救傷車嚟停咗喺學校，停咗場一陣，咁跟住咧就唔知接咗啲人之後，跟住咧就 B 部咁啊走咗啦，咁啊走咗之後咧就跟住咧就仲未放得飯，豈有此理，仲未放得飯，然後咧就係個副校長咧就嚟到我哋課室，其實我哋都唔知發生咩事，但係個副校長就已經講就話咧咁咧就其實咧呢個世界咧有好多嘢咧都可以用科學解釋嘅，只不過有啲人就眼花就睇錯咗。嗱，咁你哋咧就大師兄大師姐，一陣間咧如果你出咗去咧聽到啲乜嘢咧就如果有咩謠傳咧就唔好同人哋講，就唔好信，就唔好傳。總之你哋大師兄大師姐嘅就你哋就以身作則啦。咁啊中5中4睇住你哋版㗎咁樣。好啦，咁啊放飯啦咁樣。我就係一個轉校生嚟嘅，即係我係轉入去讀中六嘅啫。咁即係話，如果我除咗自己本班嘅同學之外，我對於出邊嘅人一無所知。但係當時我個女朋友喺中5嘅，咁所以我落咗落去5樓，咁梗係問我女朋友啦，問我女朋友話：喂，你知道啲乜嘢？咁當時我女朋友就話，其實就話4樓女廁鬧鬼。4樓女廁鬧鬼，即係有個上一堂有個女仔就話：我要去洗手間。咁於是話去洗手間。咁佢一個人入咗去洗手間，咁你一個人入去洗手間裏面嗰個廁格咧，佢話個廁格下邊咧個廁格同埋個地板之間有個差距噶嘛，咁佢就見到有一對紅色嘅繡花鞋喺度，咁然後個廁格嗰度門咧就係閂埋噶嘛，咁你個門嘅上邊嗰度咧就見到有個黑色嘅頭，有好多頭髮加黑色嘅頭，即係一個黑色嘅頭髮，你未見到個樣咧，你就係見到個頭頂嘅，都已經驚啦。咁於是個女仔會諗就話：哇！你諗下，一個人着住一對鞋，我已經見到佢嘅頭頂啦。可想而知呢個人幾高咧？即係你唔好諗佢係男定女先。係最一個幾高嘅人啦。咁然後佢仲見到個頭咧，係慢慢趌上嚟。嗰個女仔已經嚇到腳軟啦。佢佢唔會再有好奇心留低咗想睇下你咩樣啦。佢已經係佢撲咗喺個地嗰度，然後咧就用自己嘅手踭用膝頭哥咧。就咁樣咧，係爬出去嗰個女廁，去到走廊嗰度，
然後就嗌啦，就大嗌就話啊有鬼啊咁樣，嗯，即係有鬼啊咁樣，咁啊於是咁啊扶起咗佢，即係咪4樓咁啊中四扶起咗佢，咁啊嚇到佢就喺度講就話佢見到佢洗手間裏面所見到嘅嘢，咁於是校方就係第一件事就係辟謠，困住晒你啲人啦，唔俾我哋出去啦，咁然後叫白車，總之就係其實佢冇咩受，其實個女仔冇咩受傷，就咁話，唔知，總之發生咩事咧，你去到醫院先講，總之咧就叫白車送咗佢上白車，送咗佢去醫院先，逼走咗個人，係，就咁然後叫個副校嚟同我哋講就話，副校長同佢講話，今日有陣時咧洗手間裏面有啲地拖咧，大家以為係見到個頭。校工有一對鞋咧，校工有一對紅色嗰啲波鞋嚟嘅啫，咁你眼花你可能睇錯咗嘅。總之大家就唔好傳，就唔好講學校啲乜嘢咁樣。呢個就係學校一般解決即係超自然事件嗰個解決方法啦。我亦都想睇下各位網友有乜嘢學校裏邊發生嘅事咧，而校方咧佢係用乜嘢嘅，佢會用咩嘅態度？佢會封鎖消息啊，抑或係同你哋班學生一齊去睇呢件事啊，即係去幫你哋班學生了解呢件事啊，抑或點樣啦？咁啊，總唔知全世界都係咁噶啦。嗱，不如咁樣啦，咁不如咁樣嚟到呢度，真係同各位講聲拜拜啦。好，再見，拜拜，拜拜。